香港朋友，我咁講，今日呢個景觀咧，你喺珠海市絕對揾唔到第二個啊！你睇下呢個景觀面靚唔靚啊？係咪啊？我哋今日嚟到保利天和3期嘅示範單位啊！我哋一齊嚟睇個戶型先。嗱，成個客廳咧同埋餐廳一體嘅，非常之闊啊！呢個空間。咁我哋呢個開放式廚房嘅對面咧，就係我哋一個高爾夫球景啦。嗱，成個景觀一覽無餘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而家鏡頭跟住我哋一齊去睇埋個休息區先。嗱，休息區呢邊咧，首先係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功能房啦。咁如果你屋企人多嘅情況下咧，喺呢邊做翻個房間都冇問題㗎嚇。咁連接呢邊咧係做咗個日式榻榻米嘅設計啦。咁喺呢邊坐住飲下茶，睇埋呢個景觀，哇！真係正到冇得彈啊！咁對面就係我哋兩個房間啦。咁兩個房間都方方正正嘅，冇問題。咁呢邊咧就係做咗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3段式洗手間啦。咁其實都係 OK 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間房最大嘅特點都係佢呢個主卧啦。因為點解咧？買呢度其實就係買景觀。咁呢個主人間咧一起身可以望到咁嘅景觀，真係舒筋活絡、醒腦提神啊！係咪？嗱，我哋呢邊套廁呢邊咧做埋個浴缸俾你嘅。咁平時喺度放鬆下，好舒服。咁而家呢個單位咧講緊 total 180幾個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聯繫我，到時候發獨家資料俾你。